Hello 啊，咁過咗嚟呢邊荃灣中心成都樓1樓嘅單 F 單位，咁咧入到嚟咧，哇啱啱開門嘅啫，啱開箱，都係同大家一齊見。咁你見呢個裝修咧整好咗啦，咁有個 cam 仔啦，OK，咁側邊就係、哇飲品隨意自取。咁好有誠意啊業主，咁就哇睇下，哇多度啊，真係唔客氣啦，多謝，攞支汽水飲下先，即係好似未落咯2-3包啫，都係，甚至係有6-7個人嚟睇過，咁就跟電視機、梳化台，咁開放式廚房，係啦，咁就開燈俾大家聽，好開揚喎。係咪呢個單位？咁佢有個露台仔嘅，咁養寵物人士嘅福音啦。咁呢度開門出去就係啦。OK， 係啦，做咗個人造草，做咗個磚，都50尺，都比想像中大嘅。係啊，你唔覺意可以仲有其他用途都仲得。係啦，咁呢度有個插蘇掣。OK， 咁升盤位係啦。估中啦！洗衣機喺下邊，西門子嚟嘅。OK， 咁 smart 啦，喺出邊裝係咁樓下就呢度進入眼簾啦，望到嘅。OK，咁呢個係開山式嘅，咁就唔會俾人話即係僭咗啦，即係因為可以閂翻嘅。咁Panasonic 嘅熱水爐係啦，咁廁所咗抽氣扇同埋嗰個氣孔，咁就入翻嚟房。單位咁咧，你會見到咧呢度仲有嗰個開山嘅遙控啦、燈掣啦，燈掣開埋就係咁嘅夜晚，所以呢度都係 OK， 真係 very good 嘅。呢個50尺做得好有心思嘅。咁業主其實佢本身自用嘅，咁就所以咧你會見到呢啲牌子都唔係平嘢嚟嘅，係啦 Porsche 嘅焗爐，係啦洗碗碟機搞錯晒，哇 Porsche 嘅洗碗碟機。OK， 跟住側邊咧可以呢個 corner 位咧係開咗嘅，係啦。咁跟住西門子嘅呢個職業，咁因為業主咧佢其實係自用嘅本身，哇好靚喎星盤，係啦，全部都係有牌子嘢嚟嘅，仲做埋個 water filter 添嘅，係啦。咁睇到個 water filter 系統咧就喺度啦，就係 Philips 嘅 water filter 駁好咗。OK， 咁就 Toshiba 嘅雪櫃係啦，三格嘅，咁呢個係變溫室，咁下面就係冰凍室冰櫃。OK， 電子門鎖，咁入到嚟2間房㗎嘛，係咪？咁我睇睇2間房，咁其實眼鏡房嘅感覺嚟嘅。咁但係咧，咁因為單邊啊嘛，係啦，咁就有3面。即係3埲窗啦 ，OK 好乾淨，咁Hitachi 2邊出風嘅冷氣機，係啦，咁個天花做好晒啊，真係 OK， 相當企理嘅，係啦，咁開燈俾大家睇一睇啊，係啊 OK， 咁業主自用嘅正話本身講，咁但係咧就因為入伙之前咧發現，有第3個小朋友啦，咁就2房唔夠用，咁所以就冇辦法就割愛啊！咁幾錢咧？419萬開價，咁就相當靚嘅浴室啦，高儀嘅潔具，係啦，水龍頭同星盆都係，咁就有 Panasonic 嘅熱水爐。係啦，有埋插蘇，咁哇有埋燈掣，開心。睇下見到啊，係啦 ，German West 嘅熱水爐，浴室，哇一平，全部全新咯，真係因為佢真係諗住入伙嘅本身，咁但係就冇辦法啦，要另外再作安排，咁就割愛377尺再加50尺露台，即係都有427尺可以用嘅，其實真係。咁就傾緊419萬，咁我相信呢個價錢係應該有得傾嘅，咁就相對吸引啦。地板雲石地台
全新鎖未開過，係啦，咁都係有心做得好好俾自己用嘅。咁變咗你見到呢個單位仲有天花線做咗嘅，係啦。咁啊電視機大隻 Panasonic 嘅，係啦。咁啊有興趣可以聯絡下啦，睇呢個單位我估好快就走啦，因為佢業主都好想揾到個好客人可以交易。咁啊，希望幫到你啦。咁家私如果你話有啲 concern，我可以再傾嘅，係啦。咁就大致上係咁啦。嗱，星滿底啲喉都真係做足俾你嘅，係啦。咁就洗手間呢個智慧廁所啊，哇！爭啲唔記得講，都係高儀嘅，係啦。智能馬桶，咁就駁埋喉啦已經。OK， 名次嚟嘅。好，咁啊希望幫到你啦。嗱，窗我完全冇開啊，但係如果開咗咧，我就估係好通風下，因為佢兩邊嗱車喺嗰度，但係你聽唔到係唔係好明顯有聲？點解咧？因為佢下面就係個平台，因為聲音往上走，個平台幫你校啲聲，咁啊上咗上邊，咁所以就算巴士過嚟，你見到前面嘅巴士啦，準備起步啦。嗱，上緊最後兩個空姐，上埋個客人。好，仲有個姐姐上埋車，聽下佢開車情況點啦。嗱，你側邊的電單車過咧都唔明顯上斜路，啲段路都唔係好嘈嘅。咁就雖然你話低層，但係佢其實都上咗嚟2層嘅平台，再上1層，係啦。咁巴士都好方便啊！呢度落荃灣站咧，10分鐘左右就落到去荃灣站啦。又有小巴搭嘅，嗱，一起步冇聲嘅呢架巴士。2下係咁多啦，貨車再過。嗱，你收我聲，我就咁直接收嘅啫，電話冇用 speaker 隔聲嘅，係啦。咁相當唔錯噶，開咗窗我覺得就已經通風啦。咁啊閂翻佢，係啦。咁就大致上呢個單位介紹住咁多先。好，咁有興趣可以 send 啲相俾你啊。喺樓下撳我條 WhatsApp link，like 我條片啦 ，subscribe。咁啊，幫我可以吸引多啲客人啦，多謝大家。